日咧就介紹南湖線啦。上條片我哋介紹城市線嘅時候咧，我哋乜唔係講南湖線嘅咩 ？OK， 我哋今次就講南湖線啦。係，我哋又喺 RealCraft 度講啦。咁就係咁樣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環保嘅燈啦，即係咧，如果係日頭嘅話咧，就會着呢啲冇着呢啲呢兩盞，咁夜晚就着呢三盞，係啦。咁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南湖線碼頭圍站3號月台。咁對面嗰5號咧，我就唔會理㗎啦，即係粉紅色嗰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呢個點解係金嘅咧？係啊，因為咧係最近因為有條新線起啦，所以咧就變成咁樣嘅，唔使理嘅。咁係兩架褲啦，冇辦法。好，我係計算錯咗。好，咁就係咁樣嘅，成個月台就咁樣啦。咁順帶一提，南湖線最大特湖線現嘅月台咧。佢最大特色就係呢個位置咧，係可以俾城市線入嚟嘅，即係入去咯。就咁嘅，咁好啲。等下先啊。好，我哋繼續講。好，因為我之前發現咗咧 RealCraft 咧係因為啲係直路軌咧，其實你可以咁樣嘅，你喺呢個位置轉個彎，係啦，你可以轉彎嘅。咁我哋前面都係改翻咁啦，變成啱啱睇到啦。因為我搞錯咗，我先發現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嘅，係。即係金色㗎啦，因為上面嘅新月台關係就咁啦。OK， 我哋到講下一個站，宋皇台。我哋上次都睇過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唔係地底，呢個架空嘅，我睇唔清。呢個方向咁就我係呢一邊咁。好，呢個就係宋皇台站啦，就咁樣嘅，冇乜嘢。係啦，只係咁樣嘅啫。然後上面係咁樣嘅，咁就有啲指示牌咧，就話架車個方向喺邊度。咁落去咁樣嘅。宋皇台啦，咁上次咁宋皇台站咧，佢最大，佢咧大家都記得我哋香港嘅宋皇台咧，係中間係皇帝嘅皇係國王嘅王嘅。咁而呢個咧就係皇上嘅皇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然後下一個站赤柱灣，或者有咗一個花名叫做赤南灣，或者叫赤盞灣、赤狗灣，好多個花名嘅。係赤柱灣站係咁樣嘅。上面咧，佢仲係用玻璃嚟整嘅，就咁樣啦，一直出口咁樣嘅。因為以前赤柱灣係一個終點站，所以咧就有條路軌係轉過去，而家冇咩用。OK， 我哋到下一個站約澳，係咁我就直行啦，講埋呢邊先。約澳站咧就有呢個咧圓形路軌嘅，因為佢有三月台設計，所以咧佢就變成咁樣啦。
咁可以而咧中間個月台可以直去對第二個月台啦，第二條路軌嘅，即係可以轉過嚟由呢一邊咁咯。都得嘅。更加上有啲就可能就會呢個，因為以前係終點站關係，就會變成咁樣嘅。因為以前呢係就參考咗，我就以為係終點站。咁其實我之前呢我就自己起咗呢個站呢。之後我就睇咗鐵路事務所，我先發現呢芝加哥地鐵嘅海咩啊？芝加哥地鐵嘅海鷗怡站啊，係咁係咩嘅？冇諗到竟然撞咗我海鷗怡站，咁就係3月台設計咧，同彩虹站差唔多，唔係以前呢係港灣式月台，而家就變成雙島式月台啦。咁我哋到下一個站就係銅鑼灣。咁樣嘅，咁銅鑼灣都係借得一間嘅啫，係啦，咁樣嘅，銅鑼灣就係咁樣嘅，上一站冇嘢，下一站就係啱約澳，咁就去呢個返去碼頭圍啦，往碼頭圍嚟。咁而對面呢就係機場線。咁機場線佢最大特色呢，就係呢個係遲早停啲嘅，即係一到咗呢個位置呢，係車頭已經係喺度㗎啦。我哋行到最尾月台 A 嗰度，最尾都係一樣，都係咁樣嘅。可以睇到車頭啦。呢個位置可以俾你哋睇車頭嘅，即係俾你睇喺呢度睇咯，睇車頭咯。好多人都可以嚟呢嗰度影相嘅。OK，而我哋去對面呢個呢，就係間開咗嘅島式月台啦，係間住嘅，有個牆係呢個間住嘅。間開咗嘅呢個島式嘅，咁即係話當側式月台啦，咁咪咁對面呢，就島式月台，就用咗呢一條嘢就間咗機場線同南湖線兩條線嘅，咁呢個叫做平衡，係台灣嚟講應該叫做平衡轉乘啦，我就參考咗咁樣啦。我係參考咗台北捷運嗰啲平衡轉乘嘅站咯。講話唔係即係參考咗紅磡站，咁呢個同碼頭圍站一樣，可以直接駁過去城市線月台，駁過去機場線月線嘅。咁然後呢個就係機場線啦，紅色為主嘅。咁其實呢個呢係往大坑，不過第時就往木頭嘅。更加上木頭嗰度有兩個站，就係三木礦物博物館同埋木頭啦。而家不過三木礦物博物館站呢，就因為係一啲關係呢，就冇開住，所以呢，而家啲車呢係而家測試緊嘅時候呢，啲車冇唔停三木礦物博物館嘅。而係照飛過去，即係直飛即係直行直過。搞咩啊 ？OK，咁我哋今日呢就講到呢度。咁我哋下次我哋再介紹就係呢條機場線啦。咁
我就會分 part A 同 part B 嘅。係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